佢都未開始。你贏咗之後覺得點啊？啱先話贏得好輕鬆啊 ，Rico 啱先。贏得好輕鬆啊！我都未講嘢。多謝。我哋交翻俾現場報導啊嚇！我係你嘅戰地記者。好。好，包揼。咁通常咧，我哋第一個會做嘅就係包揼去分隊嘅。包揼，包揼。好 ，OK。唔會再見到㗎啦。我買呢個 Allen 贏。差完啦，你仲喺度包？演完又喺度包。照舊咯，你開啦人。好啊好啊。經典隊伍。你知。十經典啊！我哋。好啊，比賽要開始啦，而家。Allen 咧就呢個菲律賓球員開始開波先。佢係炒咗嘅。哦，仲要 foot fault 原來。直接咁陣。哦，見到呢個菲律賓球員咧，直接打穿咗佢啊！你哋識手 open 嘅啫嘛？係咪淨係識手 open？係啊。好，我哋而家輪到 Hanson 呢個無國籍嘅球員。0-1第一球，係第一球都係炒咗啊！哎呀！好，我哋睇下佢第二球開成點啦。第二球都係炒埋㗎。呢個菲律賓球員咧好串啊！喺呢個執波嘅途中咧係選擇去飲水。係啊，睇佢隊友去執波好努力執波嘅時候咧，佢係選擇去飲水。把握機會偷懶。我哋睇下佢就喺度防守係咪都係咁偷懶先。適當嘅黑數 ，OK？ 0-2第一球，我哋放一個短。哎呀，呢個 set 有啲 off， 但係咧都打到。我哋而家睇下呢個香港代表。你試下再企近啲啊，因為你隻手細。睇波。嗰度。即係你企近啲係。你睇下 Alex 開嘅第二球啊！打個鋪，手錯，係啊，我手錯。你唔使拉左右，直接對住佢得㗎。拉左右好啦。咩事啊？咁頭先呢個澳洲球員咧打一個 pool 啦，點知係打到 rim 嘅。哦。Sorry, bad touch。同一聲飛埋。哦。粒流彈啊！14。好攬啊 ，Chris Marr 接。澳洲球員開一個左手，跟住哇！呢一球好靚。睇呢個啱啊，佢喺呢個 range 嗰度，只不過係得波出到嚟咧好平啊，咁所以咧對面咧就好難接到啦。點解你可以講到咁多嘢嘅？
睇下 Rico 開第二分，選擇都係開一個左手，但係打到個框。冇事啊，揀啲都得㗎，唔使好似咁沉㗎。 OK， 你唱歌都仲得㗎。我哋開第二球啦。佢呢個 stance 咧就諗住開右手，都係打到個 rim 嘅。而家到翻 Alan 呢個菲律賓球員。好，而家輪到 Alan 開第二球，開一個短嘅 put on。哎呀，雖然個 set 咧唔係好按，但係咧都係好輕鬆。如果你打橫咁樣就夠快，但係如果你係圍個弧形咁樣咧，即係只係圓形咁樣攝入去咧。我哋見到呢個 Alan 啊，作為呢個冠軍咧，就喺度訓話緊啊，訓話緊 Alex 咧呢個季軍嘅球員。呢個又一次啊，打到呢個 rim。緊張喎，即刻。27。呢個係一個 clean 啊，輕鬆嘅 ace 咗呢個香港球員，呢個無國籍嘅 Hanson。我兩個 ace， 睇嚟呢個菲律賓球員咧係 call high 啊！好。頭先係咪 clean 嚟？哦，咁即係咧呢個無國籍嘅 Hanson 咧就 ace 咗兩球啦。哦，呢邊咧香港球員啊 Alex 咧都俾翻一球 ace 佢邊。加油啊！即係意思話 full range，我覺得而家你要慣人喺下面，尤其是同人仔打。即係低啲。九四 first， 係 sorry。No。947㗎。哎呀，呢個一個 double fault。睇嚟咧，而家唔係好肯定呢個分數啊，所以確認緊。好，而家開第一球，打到個框。兩個手打穿咗，兩個手。好，呢個澳洲嘅 Rico 咧開第二球。我個 put on， put on 咧就呢個 set 咧就 set 得好靚啦，所以咧 Alan 就好輕鬆咁樣望住對面嘅防守嚟打嗰啲球啦。落去 body block 佢又攞晒所有 range。唔使咪將佢 pick up 啫。係呢個澳洲球員咧非常認真啊！一個 pull 再打一個係打到框嘅。係咪？我發現點樣都好都係 no hit 送嚟。哦，係啊。OK。
哦，呢個雖然個 receive 咧就麻麻地嘅，但係呢個 set 夠翻上去呢個網度咧，咁就好輕鬆打到一個 pull 啦，唔係打到一個 flick 啦。再諗，唔知住，唔知住。好嚟，06 first。Thank you。Second。哎呀，呢度咧就係俾佢一個後反手打穿咗。你見到我都唔係漏晒㗎，我抖緊啫嘛。咁樣咧Hanson 同 Rico 呢一隊咧就成功攞咗一個2分，就將呢個分差拉翻近，你就會係夾，而係3分分差。即係我唔使擔心呢。咁 Hanson 就可以開波啦。第一球咧係落咗網嘅，睇佢第二球可唔可以 A 到對面咧？可以救到，打到，哎呀！不過呢度漏咗，防守嘅位咧企得啱嘅，但係個 touch 唔夠好啊。打到個框。哎呀！呢個 receive 有啲差，但係救到啊！咁就非常之靚嘅一個 recovery set 啊！推撚完咗屌！冇諗咁啊，呢度澳洲球員咧就反應唔到啦，就以為呢個 serve 夠好啦，可以收咗佢哋啦。結果咧就 Alex 嘅呢一個 set 咧就成功救翻，咁啊俾到 Aaron 打到呢條線。都繼續喺出邊穿咧，咁你應該。咁而家無國籍嘅 Hanson 咧就喺度繼續俾啲説話佢聽。Aaron 幾多 Aaron？27 first。而家 Alex 同 Aaron 呢隊咧就再一次拎住呢個5分嘅領先。喂，嗰個起動時機嘅問題，我打緊佢未收過。要揀啱個位，就算係錯你都企定。你有企定㗎啦，企定，因為佢每次過你嘅時候都係咁。無論係向緊後跳定向緊左跳定向緊右跳咁。好，我哋睇下 Alex 嘅第二球開成點。係開個 put on。哎呀，呢個有少少 off， 手到。一個。呢個係一個 roll up 嚟嘅。PTSD 真係37係 first service。好，第一球同樣都係開個大嘅，但係咧就打到框。37嘅係 service。哎，選擇繼續攞埋。但係咧就係一個 double fault， 而家輪到Rico Hanson 呢一邊咧有機會開波啦。係啊係啊而家。我話第一球都係 fault 咗嘅，咁而家咧就攞住呢個5分嘅領先啦，睇下佢哋可唔可以追近少少啦。唔知做咩事呢條友？做咩事啊佢？佢想抽筋。Yes。先啦，開個穩陣嘅一個 flick。
喂，反應得切，打一個 second，跟住翻到嚟哦，一個靚嘅 touch 嚟㗎。哎呀，但係救唔翻啊！呢個好精彩嘅 rally 啊！見到啲再醜啲嘅色。咁啊，而家 Alan 同 Alex 咧爭1分就可以拿下呢一場嘅勝利。喂，開一個bad receive， 所以呢個 set 就難 set 啲啦。所以咧 ，Alex 就比較難去 reach 到呢粒波啦。咁而家去翻 Alan 嘅 serve。係啊，你就係 bad receive 走得翻 in 我哋。咁啊，呢個 Hanson 同 Rico 咧嘅繼續選擇開會。講得衰啲。你揾到個衰啊！幾多？49。49 first。service。你仲唔死？我唔信。哎呀！啲人知 receive 勁渣。竟然咧係俾佢 ace 咗啊！你轉少少。呢個 receive 太差，所以咧 Rico 咧呢個要 set 波嘅難度亦都係好高啊！所以咧呢一場咧就係咁樣俾 Alan 同 Alex 贏咗啦。好難啊！呢個解説呢個係咪咧？好，我哋將個咪交俾下一個人。